加油！係咯，要屈機喎。哇，入唔到寶嘅。會血仔抄晒佢。但係你冇燃燒效果觸發到嘅。武功都得㗎。咁咩越多層越咩㗎嘛？係啊，越大㗎嘛。大。哇！都重複嘅。變態佬。不過係攞個 Penta 橋嘅男人。又係佢啊！我都係死人送頭腦啊！都要咁順邪嘅。遲啲可以得到教訓。好咩？我師傅。3、4次喎，做乜鬼啊？死咗9次喎。9次，哇！呢啲咩嚴肅喎？咁勁，回去先。